今日咧想講下娛樂圈嘅八卦新聞啦。今朝早咧就流出一段聲帶，就係關於咧即係個鼻好大光頭嗰個阿爺啊，教煮餸嗰個。咁啊，最近咧又有即係個孖仔啊，兩兄弟係咪有啲事就有啲不和。咁呢啲真實嘅聲帶咧流出咗之後咧，即係好多人都有個判斷啦。判斷一個人嗰個人格啊，嗰個行為嘅態度係點樣？咁呢兩兄弟咧，其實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喎。睇翻咁佢阿老豆都成80歲啦，即係差唔多高齡啦，叫做係近排見到嗰啲新聞啊報道，佢都係好似瘦咗啦，行得麻麻地咁樣係嘛。咁平時咧見佢煮餸都好健康嘅狀態嘅，講嘢咧就有氣有力，聲如洪鐘咁樣嘅。咁啊，因為一啲家事咧受到啲打擊啊，同埋一啲唔開心嘅情況啦。咁呢啲聲帶播出嚟之後咧，哇，個重點就係兩兄弟啊，好似係孖生嘅。咁有一個咧就差唔多成日都喺啲合家歡節目嗰度做一個 waiter 啦。咁啊都叫做有嘢撈啦。原來另外一個阿哥定細佬啊，就係原來係冇嘢撈喎，個個月問老豆攞錢過活喎。但我即時諗起咧好多相近嘅情景啊，因為身邊圍繞住都有唔少呢啲咁嘅狀況啊。哇！呢條友40幾歲咧問屋企攞錢咧，好似若無其事，應份老鳳咁嘅。佢有手有腳，如果你係有腦嘅人啊，自己都諗辦法解決啦。仲話一家幾口添，跟住仲要每個月俾5皮嘢佢，係嘛？冇錢咧唔係問題，係諗辦法點樣去解決，係嘛？出去打份工都衰衰地1萬零2萬蚊點都有啦。一個成年人可以咁樣厚顏無恥嘅，仲要你上有高堂80歲噶咯，你老豆大佬，仲要養埋你40幾歲有氣有力有手有腳嘅人，所以有時咧相由心生啊，你見到一個人佢好冇信心嘅人咧就染晒金毛啊，一身名牌啊，又要揸咩跑車啊咁樣，反而另外一個咧即係返工啊，拍下戲啊，你唔好理佢搵唔搵得多錢佢起碼踏實，佢肯做。咁你俾人個感覺嘅形象個印象都爭好遠啦。呢啲咧雖然係人哋嘅家事，但係咧都係即係佢名人啊嘛，娛樂圈啊嘛，公眾人物嚟嘅。咁都係好多人茶餘飯後嘅話題啦。但係我唔知你對呢件事點樣睇啦。即係我一聽到，哇！我知嗰條仔咁廢嘅廢柴嚟嘅，哇！一家幾口都靠佢嘅，仲要問下老豆攞錢喎。雖然話咧養不教父之過啊，但係呢個老豆咧長期咁樣供養佢噶啦，都唔係一時三刻噶啦。即係攞錢攞到麻木咗，習慣咗啊，攞到乾塘啊，大佬啊，人哋退休都要預翻啲退休金享下福，係咪啊？遊下浮噶，辛苦咗幾十年就係退休嘅時間，俾你係咁揸乾揸淨，即係你有冇良心嘅其實？呢啲正一廢柴中嘅廢柴嚟嘅，講到自己又話40幾歲啦，學歷又低啦，其實呢啲咧唔係 excuse 嚟嘅，只要你諗辦法，你肯踏出第一步，去洗廁所、倒垃圾咯，做保安啦，係咪啊？揸下車啦，揸下的士又好，乜都好，咁點都諗下辦法，點都搵到食嘅。香港地係咪啊？大把唔同嘅行業。只要你肯做，一樣會有個機會。咁當然啦，你話食慣嘆慣洗慣，個個月要5皮嘢嘅，咁呢個你要問翻自己有冇咁嘅能力去攞呢個錢先得噶。做翻啲正當嘅行為，唔好俾人覺得你古靈精怪。咁你喺形象上面啦，無論係工作上面啊、前景啊，都對佢有幫助。所謂家醜不出外傳啊嘛，咁我覺得而家呢個狀況咧，光頭都係好無奈嘅狀況先至。焗住要即係爆出嚟啦，係咪啊？焗住道氣啊嘛，咁點搞啊？即係最慘係自己個仔喎，唔係一個外人喎。呢個外人可以置之不理，係咪啊？你都唔使理佢啦。咁人生裏邊呢啲是是非非咧，有時都係好困惑、好困擾嘅。咁憑住良心善意去做人，希望呢啲人咧都係好心有好報啦。